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Martin。好啦，咁過咗咁多日呢，終於都有片拍啦。咁就係貓啦，咁我高級未過啦，即係之前出嗰陣時呢，我就過咗嘅。不過而家佢重出俾我啦，咁就未過高級，咁我就係冇時間打，因為琴日呢去咗呢個海洋公園，咁啊冇時間返嚟打啦。咁帶上火隊啦，因為高級就想試下用啲新隊嚟打下啦，順便練下技，咁就入場啦。咁貓都係喺咁多隻魔族入邊最難打嗰隻嚟嘅，咁所以都覺得有啲啲難度，啲啲啦。咁火油鴨我就好幸運地上次咁樣求其，即係唔係求其啦，拍片嘅時候就打到佢返嚟啦，咁就非常開心啦。咁而家貓其實我想練技嘅，不過我就冇時間，咁我就諗住拆5隻咁帶出場打就可以升技，跟住就5隻一齊餵俾大嗰隻食咁就得啦。咁暗隊始終係我嘅主力啦，咁都想練返勁啲，即係滿等滿技呢啲咁神嘅隊伍，硬係要覺得有返隊。咁火隊就真係好玩嘅，因為有火主嘅存在啦，咁所以就好玩啦。好，咁呢隻暗月夜龍咁就唔係好勁嘅啫，咁我一陣間睇佢打幾多。佢都唔係好厚血嘅，咁可以慢慢都打得死佢噶。咦？呢一 round 會唔會殺咗佢啊？好，咁可能呢 round 都殺咗佢啦，咁就睇唔到佢會打我哋幾多啦。唔緊要啦，我一陣間睇翻資料話翻俾大家聽好冇？而家就為咗拍片啊，過住先啦。咁有10 round 啦，咁真係好似我之前咁講，係唔需要刻意儲技，咁已經可以入到去最後一 round 噶啦，真係可以好快咁逐關秒住佢，咁其實啲技都差唔多滿噶啦。咁呢關就唔係好似上次火油鴨咁有咁多恐怖嘅小王啦，所以就唔需要刻意去儲技用喺前面嘅小王嗰度。除咗有一隻安多嘅，不過就 CD2，咁就恩物，即係 CD1 同 CD2 係相差好遠。因為 CD1 死唔死都係嗰 round 噶啦，咁但係如果 CD2 真係仲有一個可以俾你選擇用唔用技嘅時間啦。咁呢兩隻係唔知佢係咪小王定小怪啦，咁就係嗰啲叫咩精靈嘅最終進化，咁就好博血嘅啫，可以好快咁殺咗佢。不過就 CD1，咁佢又唔算好公公，咁 CD1 都冇乜問題。咁暗隊其實我都有一直玩緊嘅，咁好，咁講咗先，呢隻就係暗防龍啦。咁暗防龍就一直會中毒，不過呢，佢就係6 CD，咁佢打你呢就一定秒殺嘅，咁所以就快啲搞掂佢啦。好，咁啱啱講咩？我講到邊啊？就係我其實暗隊都係一直玩緊嘅，不過呢，就呢排即係我嘅火隊就啱啱練成咗啦，咁就真係想試下啲新嘢，所以呢，就玩下火隊。咁火隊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，即係如果有埋火毛就更加好啦。咁上次就抽唔到。
咁如果抽到呢，我而家嘅火隊應該好猛烈啊，好猛啊！轉錯住所。不過呢個係高級啦，咁就唔需要咁擔心。咁高級片其實都係即係貨，如果你係打唔到超級，咁其實高級個跌卡嘅機率已經係幾高啦，我覺得。所以其實如果打唔到超級，即係你如果唔係100%鋪超級都贏咧，其實可以選擇下刷高級啦。一來佢嘅體力又少啲啦，咁二來佢嗰個掉卡機率都唔算好低，仲可以叫做高嘅。咁與其嘥咗啲體力，如果輸咗嘅話，與其嘥咗佢，咁不如佢把握啲咁刷翻高級，咁都一樣可以跌到卡嘅，唔需要勉強去刷超級嘅。好，咁呢個先攻盾，咁佢就 CD2啦，咁即係俾你有個機會回翻啲血啦。好，咁嚟到第9關安多，咁安多 CD2嘅，咁佢而家入場就 CD3啦，咁就比較好啦，咁因為可以先發制人去扣咗佢啲血先，再跌多 set 火珠落嚟。咁佢血算唔算厚呢？咁就唔算薄又唔算厚咁啦，真係過得去啦。不過仍然需要去小心咁回血嘅。咁佢 CD2扣大概唔記得咗啦，我一陣間再睇翻啦。成日都睇唔切佢嗰個跳得咁快。好，咁一陣間我哋就睇下佢打幾多，咁我哋繼續打佢啦。咁其實佢又唔記得睇添，掛住講嘢。咁其實佢而家就有火油鴨啦，咁其實我覺得佢個時間唔需要出咁長，出成2個禮拜，咁真係刷乜嘢都刷到啦，2個禮拜係嘛？即係如果你有心去刷嘅話，咁其實可以唔使出咁耐咯，我自己覺得，即係可能1個禮拜其實已經夠啦。當然練技係另計啊！如果你話要練滿技，咁真係要返1-2個禮拜時間嘅。始終等級呢啲嘢刷，真係去練技有2個方法啦，一就係帶出，唔係有幾個方法嘅，就一係帶出場打，咦死咗佢！一係帶出場打啦，一係就直接食佢嗰個技能嘅嘢啦，一係就其實有一個係可以食佢，即係譬如佢同技能嘅嘢帶出場打到高啲技，咁食埋佢都係有效嘅，係啦。好，咁而家嚟到皇冠啦，咁我燒一燒啲雜豬先，咁佢仲有 CD2，咁就好啲。好，咁而家比較理想。咁我就要嘗試去開技秒殺佢，如果秒殺唔到呢，我就有第2波嘅爆發，同埋我有呢個白羊弓。好，咁而家開咗哪吒先，係咪哪吒？係哪吒。再開埋呢個火爆提議，最後開埋呢個火柱。咁如果開火柱都殺唔到佢呢，咁我就要有啲策略啦。好，咁嚟咯噃。好，8個 combo 11，12個 combo，
咁某程度上係好過玩坦技，即係可能你轉珠技術好嘅話咧，係絕對優勝過坦技。咁我就佢剩翻少少血啦，你睇下佢好似發咗癲咁。咁我就唔留佢條狗命，唔留佢條貓命，咁就直接殺埋佢啦。為免夜長夢多，嗱嗱聲搞掂佢。好，搞掂。高級真係輕鬆。咁寶箱對我嚟講都冇乜重要啦。咁因為我已經跌咗卡㗎啦，喺之前出嘅時候我已經跌咗卡啦。好，3000經，咁又嚟多粒魔法石。咦 ？Skill level up，level 5。咁呢啲其實火主嘅技唔算好長啊，其實。我睇下幾多先。又要買卡。對於呢啲唔課金嘅人嚟講呢，其實啲卡真係啲卡位真係唔捨得開嘅有陣時。好，咁睇下火主先。咁火主佢技能就 CD15啦，咁佢 level 5嘅啫。咁應該滿嘅 level 10嘅，應該就我諗下。咁係啦，咁呢個禮拜有貓同埋火油鴨刷啦，咁大家就記住刷翻隻玩得都睇得呢啲叫係啦。咁貓就非常重要啦，喺暗隊，咁我即使換走阿提我都要擺貓入嚟噶。咁而家就擺埋奧丁啦，不過換埋奧丁上去呢，就真係太過強啦呢隊暗隊，所以呢，冇必要我都唔會攞佢出嚟。咁而家主要玩下火隊啦，咁係啦。咁超級嘅影片就唔知會唔會喺今晚拍埋啦。咁如果今晚拍埋都可能會喺今晚 upload 嘅。咁呢條片就今晚 upload 咗啦。咁係啦，咁呢條影片嚟到呢度先。咁大家記住訂閱我嘅頻道啦，拜拜。